係呢幾架啦。所以你問我坐向咧，David嗰間房望到綠色呢度，望到呢邊，再去嗰個咧，只係望到嗰個，而家嗰隻船嗰個，望下嗰個。爸爸新嘅褸啊！呢度。話地喺度攞埋啲雨傘翻去洗。攞嚟。唔好啦，聽先。都唔落架車度。即佢食飯。陣間食完飯嘅上嚟攞咯。呢件啊。好似阿仔嗰件鋪路嘅風褸咁樣。你睇下 ，BB。我黐喺度，就唔黐喺膊頭。嗰日咪着呢件咯。搞笑啊！黐喺身口。而家係咁黐喺身口。喂，爸爸點解今日咧紅隧咧？爸爸點解今日紅隧咧？所有啲巴士咧都係的士樣嘅。我話好平啦，呢件咁比之前嗰個。6嚿水。之前嗰個。1000幾2000幾。之前個 Overseas 厚啲，但好肉酸咯之前嗰個係呢件，我叫阿青要執一執嘅，佢成日整呢啲嘢。你企過嚟啲仔，我冇。你阻住爸爸攞嘢啊！只係影埋架後邊嗰個九巴，我就停㗎啦。即係而家塞緊入去嗰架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啊？仔。企過嚟啦！你頭先已經同我講話影埋嗰幾架。之前係呢件喎。